好啦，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今日講下買樓令你更加窮啊！咁啊，點解呢？我就分享一個呢，好多人咧話買樓係老餅嘢啊，租樓仲靈活啦咁樣。嗱，好多人都會咁同你講啊。嗱，咁我用啲更加深入一個層次同你分析。嗱，我講嗰啲呢係我親身經歷嚟噶，因為呢，如果你冇買過呢，你又唔知嘅。如果你淨係咁聽呢，話好啱喎，佢講啲嘢，但係其實你又漏咗少少嘢。我好難解釋實際係咩，但係你聽埋落去你就明㗎啦。OK，我哋用一個深入啲嘅態度，因為裏邊呢唔係淨係計數啊，好多人呢就係識得計數，但係佢冇理解你嗰個心理狀態嘅轉變。即係話我哋做投資嘅時候，同心理狀態都係好重要啊。個邏輯係重要，但係個心理狀態更加重要，因為所有嘢都係同心理有關。OK，其實應該有一項專業咧，就叫投資嘅心理學。你應該理解下究竟啲人咁樣諗點解有咩漏洞咧咁樣。咁啊，最近咧有啲後生仔就話：喂，買樓係老餅嘢，咁啊最緊要及時行樂咁樣。咁但係其實買樓係發達容易過股票好多啊。OK，股票係需要好多知識裏邊，仲要有運氣。你啱啱嗰幾日買中，你先至得嘅喎。咁如果你又唔知買乜嘢，跟住咧俾人戳兩下你又走啊，跟住咧引你幾下咧，你又高追入去，咁成日都係咁樣上上落落，你又輸得好慘。我見到大部分咧都係輸股票，因為我有個表弟咧又係咁。佢人工已經唔係高㗎啦，咁前幾年呢，即係個市最旺嘅時候，都可以輸足50萬，即係你50萬可以攞個首期買間舊舊地嘅樓，絕對夠。OK，咁你已經有樣資產啦，係咪咁樣好過你攞住啲股票喺度炒嚟炒去？咁，但係好多後生仔就係咁樣，即係不停去輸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不停俾人割韭菜，低位又沽出，高位又買入。咁而家話呢幾日係咁升咧，又好多人輸錢㗎啦，即係其實係循環咁做。咁佢睇漏咗啲乜嘢咧？今日我就想講呢樣嘢。咁首先咧，有個 post 咧就話咧，80後90後咧先至會買樓嘅咁樣。佢就話佢係2000年嘅後生仔，而家咧大概廿零歲啦，00後啦。喂，咁啊，我比上一代更加有自由度喎，因為咧，喂，父母咧就買咗層樓啦。我哋就唔諗住生仔啊，咁啊老咗咧，等佢哋逆按揭攞翻晒啲錢出嚟都夠啦咁樣。逆按揭咧即係按俾一個機構啦，咁佢咧就定期分翻錢俾你。咁咧將你層樓咧就住到你百年歸老為止咁樣啊，咁就其餘咧就到時計數啦，即係總之佢每個月咧定期出翻糧俾你咁樣啦啊。咁你點即係其實咧，佢講咧就係啃老咯，即係靠阿爸阿媽有間樓啦，我就唔買樓噶啦咁樣。啊，咁我哋咧就有更加有彈性啦咁樣。佢哋啲樓上晒供晒啦，咁啊到時咧就等佢哋咧攞翻嚿錢咧，我就成世有得食啦咁樣。咁樣佢就建議咧，大家就租樓就算啦，咁啊唔好為冇錢而煩惱啦。呢啲老餅嘢我哋唔啱噶啦咁樣。咁啊，即刻有兩大陣營咯咁樣。嗱，咁佢覺得買樓唔啱啦，應該靈活啦。咁但係佢嘅建議係咩呢？嗱，聽住咯，個重點就喺度咯。嗱，00後咧應該及時行樂，享受人生，就唔可以俾個枷鎖係自由模式，中意玩啊，食月光族，使晒所有錢，揾份 hea 工，夠錢去旅行呢，就隨時 quit 咗份工唔做，咪即刻走啦咁樣。咁咧就係多元化，而家咧收入咧又可以做 KOL 帶貨啊等等啦，大佬。咁啊，你估真係上世代仲要翻工揾錢咩咁樣？嗱，呢度已經有3-4個謬誤喺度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首先自由同行樂嘅生活模式，嗱咁就已經係自由已經賴嘢。嗱，好多富豪係點樣咧？其實啲富豪勤唔勤力咧？我話俾你聽，啲富豪咧係對自己嘅生意好勤力，譬如朱克伯格啦、Meta 嗰個老闆啦，佢係全世界最年輕嘅富豪嚟嘅。OK，嗱，佢係咪追求自由呢？
係咪及時行樂呢？你見到件衫呢，日日都係嗰件灰色 T 恤嘅，你知唔知點解佢咁做？佢就從來都唔會做啲無謂嘅選擇。OK， 嗱，當你後生仔，你不停去選擇，我都試過咁嘅情況啊！得閒又買下依架車，跟住揸完黃色又想揸個紅色，跟住揸個白色，咁啊，我不停去轉啊！有幾年呢，我真係黐咗線，係低能。我覺得而家諗翻起呢，係弱智嘅諗法，就係自由啊嘛！我中意洗就洗，洗鬼晒佢。我嗰陣時冇仔女㗎，我冇所謂啦，咪洗鬼晒佢咯咁樣。嗱，就係咁嘅模式啦。咁你邊度儲到錢啫？嗱，自由，人哋億萬富豪，佢唔要自由喎，佢揸嘅車亦都好普通，佢婚禮都唔會大搞，直頭求其嘅。咁而家後生仔係啱倒轉啦，佢嘅享樂呢就係、哇！我啊婚禮有咁大搞咁大，直頭去埋呢個旅遊結婚啊，使晒錢去。嗱，呢啲就係最大嘅唔同啦。佢哋嘅所謂自由同埋自由咁使啊，同埋及時行樂呢，其實咪即係咁使晒錢咯，係咪？即係完全係唔同嘅。人哋係唔想咁多選擇，即係去買衫啊、娛樂嗰啲嘢，人哋好少選擇。好似呢Jeff Bezos 啊，Amazon 嘅老闆，佢都係揸 Honda 啫嘛，實用咪得咯。嗱，呢啲後生仔係完全同啲富豪倒轉咗嘅諗法，最緊要威。最緊要靚，買隻撈先，買翻隻架車先，威下先，係咪？啱完全，所以佢就係唔窮都唔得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有咁嘅心態呢，你唔窮都難啊。OK， 跟住仲要搞笑啊，夠錢咧就去旅行啦，又即係使晒錢啊，即係總之係用晒佢啦。quit 咗份工即刻去，咁你邊度有事業啫？你會唔會見到Jeff Bezos 佢退咗休啦 Jeff Bezos， 但係喂，人哋揾咗咁多錢喎，你睇下朱克伯格，佢而家都日日翻工啊，佢都唔會 quit 咗份工噶，佢會唔會交咗啲嘢俾晒啲員工做咧？梗係唔會啦，佢捽數捉得好勁噶，即係如果你喺 Facebook 亂做，你肯定知，佢捽數捉得好勁噶，鬧人鬧到爆啊！即係要炒就即刻炒噶啦，即係好啦。所以你咪啱啱同富豪啱啱相反咯，所以點解你窮咯？因為你思想已經窮啦，你覺得越多選擇係對你越好。有錢人係唔係咁諗啊？有錢人啱啱同你相反，最好就係冇選擇。我完全冇退路冇選擇 ，OK， 亦都唔會花時間喺玩嗰度噶。咁所以佢咪富豪。嗱，有錢人就係有錢人啦。如果你做 KOL 好老實，邊度有錢揾啊，大佬？我個 YouTube 即係做咗6年7年 ，OK， 6年做咗咁耐6年7年，即係你啱啱夠食餐飯嘅咋嗰個收入。我做咗6年幾喎，你話我堅唔堅持啊？我堅持啊！我努唔努力？我好努力啊，但係冇錢揾啫嘛。OK， 即係我係靠其他投資啊，同埋自己補習社嗰啲收入。喂，如果我真係靠呢度，我死咗10世啦，大佬。同埋當然啦，有 Patreon 嘅朋友仔支持嗰個 channel 嘅營運啦。如果唔係已經死咗好耐啦。OK， 所以你話呢啲呢，得閒做下直播帶貨，哇！大佬你做份工你都得閒做下唔做下，你直播帶貨你做3個月唔做啦，係咪先？你咁少錢，你可唔可以做6年直播冇乜錢賺嘅？你仲繼續做啊？唔得啦！啲後生仔，喂唔做啦，揾夠錢走去旅行啦，去轉日本玩下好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唔窮都唔得啦。如果你咁樣諗法，你一定係窮到爆。咁啊好啦，佢哋咧係即係因為咧70後咧樓市低者，因為最升得最急就係嗰段時間啦嚇。咁佢話咧成世住屋企唔結婚租樓錢都慳翻，其實咪即係啃老族咯，咪即係食佢老豆啊老母咯。咁好啦，呢個橋。如果你得獨生子都仲得，唔係個個做到啊嘛，可能有4、5個仔女點算呢？邊度分到你啫？係咪先？咁你即係一定有人會走出去住噶。我睇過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噶啦。你估咁理想咩？就算你有2個啊，你都搞唔掂啦，係咪？但係又係喎，你又養咗班懶人喎，
即係如果你樣樣，所以千祈唔好樣樣即係做晒俾佢。如果你樣樣俾晒佢咧，佢係完全係變咗一個廢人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就會話啦，冇樓就俾人睇唔起即係有啲反對聲音就係話，喂，你係理想化啫，冇樓俾人睇唔起個價值觀咧，往往係同個人成就有關嘅咁啊。嗱，我都唔否認呢樣嘢嘅，但我亦都唔贊同話，喂，冇樓就代表係冇成就。我覺得唔係喎，完全即係會有少少自豪感，但係我覺得好普通嘅啫，因為而家個個都有啊嘛。大佬你而家揦埋，你睇下市區三房全部千萬以上，咁有咩優越感呢？我又唔覺得特別優越感，因為香港已經係好有錢㗎。呢個你好難講呢樣嘢。唔好以為一定有樓就係好有優越感即係我又唔覺得。但係有個問題，佢講得啱嘅。嗱，你唔生仔，乜都唔做，咁你淨係租樓，咁你係 OK 嘅，好爽嘅。你頭10年就好爽咯。好啦，你第11年啦，你已經去到差唔多40零歲啦，咁你就喺度度噶咯。我日日租樓，個心態就轉噶啦。即係日日租樓，你就覺得哇，我有冇儲到錢俾自己呢？嗱，呢個係一個問題喎。我都話啦，你供樓你一半都係你自己啊。咁有人話喂，會跌嘅喎樓價，咁當然啦，當然會跌啦。好啦，呢個不外乎3樣嘢嘅啫。樓價跌，咁你輸錢啦，你供咗落去白供啦。第二，唔跌你就贏嘅咯，因為唔跌你賺咗租金啊嘛，係咪先？冇人諗呢樣嘢喎。你唔跌你賺咗租金，好啦，升嘅話仲衰，你大賺添啊！即係賺咗住，仲賺埋樓價，有冇咁好啊？咁樣，咁你又睇下咯。嗱，最近呢，啟德海灣呢，哇，全部都加4%，而家去到22,000啊，平均啊，嗱，平均啊，即係你埋台傾啊，唔止22,000。咁佢平均又再加價，你若果通脹嘅話，佢一路係咁加，你吹啊，你真係冇辦法嘅喎。你到時咧，你租咗10年之後咧，你就會逼住住啲好舊嘅樓啦。要租啲好舊嘅樓啦，越租越殘咯，越租越遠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多數見到嘅情況，因為佢為咗慳錢，唯有越租越遠咯。咁另外咧就嗱，啟德天晒天啦，最近真係短炒1年半都升咗40%。如果升嘅時候你仲衰，係咪？你賺咗租，仲賺埋升值，咁你咪好着數咁啊！真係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喎。OK，咁啊，你即係所以得3個可能性，一係你就樓價跌，你係唯一可能你會賺錢嘅，即係你會着數咗嘅情況。但係如果樓價唔跌，差唔多，或者樓價升嘅話，你都輸喎。即係你有2/3嘅機會你輸喎。OK，我當你每樣都係30%嘅機率。OK，嗱，呢個第一個啦。但係我再講一個再深入啲層次嘅諗法。嗱，但係呢個諗法咧係淨係香港先得啊，內地係唔得㗎。先講就係話，喂，如果我用一個暗黑啲嘅諗法，我俾30%首期 ，OK，咁跟住咧就有70%係銀行啊嘛。好啦，當你輸晒嗰30%，咁你會點做啊？嗱，內地咧輸晒30%咧，你都要繼續供，呢個係好慘嘅一件事嚟嘅。OK，但係香港一樣嘢就係可以走佬啊嘛。嗱，我唔係鼓勵你咁做啊。但係我咁諗啊，好啦，如果樓價跌一半 ，OK，咁你輸晒30%首期啦，係咪？但係你仲有咩啊？你仲有得住啊嘛，你仲可以供落去啊嘛。我死供嘅話，有啲人話供空氣，其實唔係噶，你供落去你有得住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即係等於當交租咯。不過你冇咗首期啫嘛 ，OK？但係銀行都蝕2成俾你喎 ，OK？好啦，如果你 surrender，我唔要啦，全部唔要 ，total loss 30%冇晒。都 OK 啊，咁你當然最理智嘅，梗係繼續供啦。因為你出去咪又係要俾租，你走唔甩噶嘛，俾租有啲錢。OK，你年紀大咗又要俾租，而且租金係同個通脹咧，大多數嘅時候咧都係正向噶。即係以前可能你出去租一房，可能4,000零5,000，咁而家咧去到都7,000零8,000以上啦。咁
咁你一路加上去噶嘛，係真係會同步加喎。OK，咁你咪如果你話喂我堅持唔租，你咪租唔到咯，好簡單。你唔好成日以為呢個市場淨係得你住啊，大佬，香港都要假假地都有700萬人啦，你唔住，其他人會住啊嘛，係咪？咁會同你競爭啊嘛。即係嗰啲人咧個思想咧就係好得意啊，即係我唔買就唔會有人買噶啦，我唔租呢個世界就冇人租噶啦。即係好簡單，我唔追呢個女仔，呢個女仔就一定係老姑婆嚟啊，永遠嫁唔出。呢啲係好幼稚嘅諗法咯，一樣啫嘛。所以你諗下係咪買樓好着數啊？我覺得買樓係超級着數啊！嗱，輸銀行會同我一齊輸，OK，我最多係一齊走劈炮唔撈嘅啫。3成首期冇晒唔緊要，我由頭再儲過。但係你有得住喎，OK，就算你跌一半，好啦，我跌一半，銀行都輸2成啦。我掉翻俾銀行，銀行仲驚過我啦，佢唔會收你。好簡單，我會收你做咩啊？我收咗嚟，我仲要拍賣，我可能一半都攞唔到喎，可能攞得3成至4成嘅喎。所以佢基本上銀行咧係想你繼續供，佢唔想你斷供。好啦，如果你真係去到咁嘅 worst 嘅情況，咁點咧？你買咗樓之後，咁啊夠好簡單，搬翻同屋企住咯。層樓即係租咗出去，租咗出去你最多都係補千零蚊，千零2000蚊，我諗頂晒標。睇下你爭啲乜嘢。如果你間樓係真係好鬼差或者咩嘅，咁啊補多啲咯。但係你叫做唔使供晒成分啊嘛，可能供晒成分你要萬幾蚊，但係如果你租咗出去，你可能供都係2-3千，你點樣都死到翻嚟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嗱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完全冇底冇儲蓄嘅，你去到咁盡，你梗係自己衰啦。但係如果你有一個正常嘅按揭、正常嘅收入，其實香港好易借嘅喎。呢個就係同其他地方好唔同嘅地方。咁啊，第二就係話你逆翻轉頭嚟諗咧，喂大佬，如果有銀行肯即係肯同你做按揭，肯借錢俾你買啊，其實超級着數啊。因為就算如果大家輸一半咧，銀行都要輸錢，係咪先？我就賺咗住啊！我就賺得住，你係咪都要俾租 OK， 你咁樣倒翻轉頭諗呢，其實好着數噶，唔着數嘅係銀行啊。其實你俾嗰少少息啊，咁啊就攞咁大個錢俾你壓按喺你身上。所以呢，仲有一樣嘢大家冇諗到呢，就係當你年紀後生嘅時候呢，銀行呢就好容易做嘅個按揭，但係當你老咗嘅時候呢，銀行係好難做按揭㗎。所以後生仔其實咧唔應該係將啲錢亂咁揈嘅。你求其買一間你 afford 得到嘅，譬如你買到，我都成日都講啊，你買到500萬，你咪買間300萬嘅咯，降低自己要求咯。你話300萬邊度有啊？嗰啲梗係有啦。我以前啊專買世界樓啊，點會冇啫？係嘛？嗰陣時灣仔我百零萬買到，但係當然啦，而家升咗啊，而家升咗都係200尾啫嘛。有㗎，照有呢啲盤好舊嘅，但係你唔好諗住咁多要求啦，又要新又要咩，咁啊揀個地點好嘅就翻工咪算咯，係嘛？即係你不切實際啊！你又話要我又要新又要會所咩，咁啊真係冇辦法啦。OK， 揾多啲錢咯。OK，但係咪唔好呢？我覺得係絕對好啊，因為好老實講，邊啲人揾到錢啫？就係成日都有經濟危機嗰啲人。日日要逼住你去揾錢嗰人先揾到錢㗎。如果你個人咧丟懶咗，根本就係我冇呢個經濟負擔嘅話，你啲錢就唔知跌下跌咗去邊嘅。我成日都係咁，即係我唔買樓，我話咁咪使下呢度，嗰度又買下嘢，買多幾隻 game，好快啲錢就冇晒㗎啦。每次都係咁。但係如果你逼住你要供樓嘅，你每個月咧有啲支出嘅話，有固定支出咧，你就唔敢亂咁嚟。你會諗清楚，喂，係呢樣嘢係咪我已經有啊？哇頂！你買咗幾隻㗎喎？你仲買嗱就係咁啦。啲模型我買咗好多，哇仲買咪差唔多款你又買，咁你會開始會諗下啊，不如是但啦，係呢隻色我都買咗啦，唔買啦咁樣。咁你會有一個取捨啊嘛。當你咧好自由嘅話咧，你咧就越嚟越儲唔到錢㗎。呢個係我親身經歷嚟㗎，所以我係好理解究竟點解啲人唔買。同埋點解啲人一定要買？兩邊我都知道。好啦，咁啊，希望今日咧即係你對呢個諗法會深入啲了解啦。OK，越靈活咧令你更加窮啊！因為你當你靈活嘅時候咧，你太多嘢諗啦。又話不如去個 trip 啦，不如咧去呢度
住下嗰度住下啦。就係嗰陣時啲人咧，就係咁樣嘅心態，就變咗更加窮。好啦，覺得有用都讚低出嚟俾朋友啦，下一邊留言討論，下次咧再有 topic 咧再同大家分享。